喺薩拉熱窩嘅舊城有一座好古怪嘅鐘樓，無論你幾點嚟到，個鐘永遠都係唔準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鐘係以月亮嘅時間走嘅。平時我哋講嘅時間，一日由凌晨12點太陽落山開始。因為喺伊斯蘭教入邊呢，佢哋相信太陽一落山就係新嘅一日嘅開始。所以當太陽啱啱落山，呢個鐘就會指住12點。換句話講，佢每日嘅12點係唔同時間嘅。冬天早啲天黑，12點會早啲嚟；夏天夜啲天黑，12點會遲啲嚟。而且呢個鐘呢係要靠一位守鐘人每日親手調翻個鐘嘅。佢每日呢都要睇天文歷表，計準太陽幾點落山，再將個鐘呢調到12點嘅。全歐洲得佢哋咁做㗎咋，非常罕見。呢個鐘樓已經咁樣運作咗幾呢度嘅時間教我哋，其實每一個黃昏都值得我哋重新開始嘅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個旅程見。